咧，我哋呢度咧佢就問個直線同個圓形咧，我要 do not intersect， 呢個圓形要咁嘅。嗱，我哋會用 program 1嘅1號功能，然後睇一睇邊一個 K 咧係同佢冇交叉點，咁我哋就揀到答案啦。我由直接當 K 等於1，呢個基本上你每次都當 K 等於1。當然你篤機之前，你揾一揾邊嚿嘢係 K 等於1，你睇睇1咧邊一個喺1嘅範圍入邊。嗱，例如 C 同埋 D， 嗱你見到 highlight 咗呢兩嚿嘢咧係有1喺入邊嘅。相反，你發覺 A 同 boy 咧，你見唔見到1係唔喺入邊嘅？咁首先你哋揾咗1喺邊度先？呢個就係第一個步驟。第二個步驟嘅直線咧，一定要係 y 等於 mx 加 c 呢一尺。咁所以咧呢個要轉一轉嘅 y 等於 x 一尺。嗱，咁即係一陣咧。我哋就要入 1x 加0嘅 1x 加0，因為我哋個方程係 y 等於 mx 加 c 啊嘛。好啦，咁我哋依家就篤翻 program 1嘅1號功能，個口訣係先圓後直，就入圓形嘅就係呢3個數啦，直線就係 m 同埋 c。好，咁我哋試下入啦。program 1號功能。好，咁我哋就再打嗰啲數字，就係呢3個數字啊。咁所以就係6 1負1。跟住就係呢兩個數字 M 同埋 C 10。好，咁其實一開波已經 OK 啦。呢個咩？呢個 B 次減 C 次，呢個 delta 係57，咁代表啲咩？代表根據有交叉點，再撳落去就出咗啲交叉點㗎啦。咁咪有交叉點咯。嗱，但係問題嚟啦，我哋係咩啊？我哋唔要交叉點 ，do not。咁啱啱我講過 C 同 D 咧係呢個嚟嘅，咁呢個係咩話？呢個係有交叉點。但我哋唔要有交叉點，咁即係話呢兩個我哋反而係唔要嘅。嗱，一定要諗得好清楚，我係唔係 C 同唔係 D 啦，因為呢兩個係有，但係我哋要冇啊嘛，我哋要冇交叉點啊嘛。接住嚟再揀個數字，就分別到底 A 定 B 啦。揀 K 係3，咁咪得咯，因為呢度係2至18啊嘛，3啊嘛，下邊呢個冇3嘅，咁所以我第二次我就試3啦。咁我重複一次篤機啦。咁依家咧，你就變晒3嘅呢啲。好，咁我再嚟啦。program 1嘅1功能，1號功能。咁我哋就6 3負3嘅啫。好，6 3負3，跟住就1 0 1 0。好嗱，今次你發覺咧，呢個都係大過0喎 delta 105喎。嗱，你再撳即係都有交叉點嘅。好啦，即係話 A 呢一個咧係有交叉點嘅 A， 但係我哋要冇喎。咁答案就只能夠係愛啦。簡單啲嚟講，就篤2次計數機去篩選呢個答案，然後睇翻我哋嘅要求，例如冇交叉點，咁我哋就邊啲係唔想要嘅，交叉佢。呢個唔想要交叉佢，咁你就剩翻個答案，就得翻呢個啦。嗱，當然你話喂係唔係㗎？會唔會呃人㗎？唔信咪試下咯。嗱，例如我試負3，咁我試下啦。program 1號功能。嗱，不過你考 DSE 就唔好嘥時間啦。依家我多一次俾你睇。而家做負3咁得唔得咧？6負3咁就3，嗱呢個係負3嘅，所以變咗3嘅。跟住就1 0。嗱，你見唔見到 delta 係負15，即係話 delta 細過0。咁 B 呢個冇交點，我再撳就咩 error 冇交點嘅。好，咁就係。